多謝大家光臨。美天康樂會主辦嘅係牛池灣文娛中心文娛廳主辦嘅歌舞升平同樂日。我係美姐，大家都好多熟悉嘅朋友，多謝你哋捧場嚇。簡單介紹下今日嘅統籌李紅 ，Joyce 請講。李紅，多謝各位光臨。我好感謝各位朋友今日晏晝同埋呢個夜晚咧都嚟到我哋呢一度欣賞我哋嘅節目。我哋都會好努力為大家貢獻一啲好美妙嘅歌聲，希望大家都中意。又好感謝我哋主席阿美姐，佢俾我哋有咁好嘅機會喺呢度有呢個唱歌嘅機會同大家見面。多謝美姐。多謝。仲有邊個講嘢？你安排你哋咪俾佢哋。如果唔講，我哋就咁我哋 OK， 我哋影相。好咁啊！因為時間關係，我哋好多靚歌，希望大家聽多啲歌，就唔一一介紹啦。個個都係人靚歌甜，出錢出力服務社會，希望大家有個開心嘅夜晚。我哋而家大合照，請坐。影多幾張，影到 OK， 你哋就講啦。大家俾個 like。好。好，俾個 V， 俾個 V。好。俾埋心心啦，俾埋心心好冇？心。係心。OK， 好，咁啊，多謝牛池灣文娛中心全體工作人員，同埋多謝全體觀眾，有你哋嘅支持，我哋會唱得更加開心。多謝，繼續表演，辛苦你哋。